今晚得唔得閒？唔得喎，要燒街衣喎。做咩要燒街衣？啲人話7月地府開鬼門，啲鬼走晒出嚟，要燒啲嘢俾佢哋。咁個鬼門喺邊度？唔知喎，咁啲人點知啲鬼走晒出嚟？唔知喎，你乜都唔知就信有鬼？信則有，不信則冇啊嘛。冇嘅嘢，無論信唔信都係冇，唔會信則有。寧可信其有。有嘅嘢，無論信唔信都係有，唔會不信則冇。你信唔信有地心吸力嘅？我信我銀行戶口多錢過巴菲特嘅話，會唔會真係多錢過佢呢？我信下期會中6合彩，會唔會真係中呢？咁我係有自由噶嘛，我係鍾意信有鬼啊。就算你有自由，都唔會信則有，不信則冇噶喎。我有自由就信乜嘢都得，唔關你事。係嘅，科學係比較深奧，迷信就顯淺易明啲嘅。你信科學啊嘛，咁咪就係信則有，不信則冇咯。科學係唔會不信則冇。總之就你有你信，我有我信，你唔可以話我係迷信。有實驗求證就係科學，冇實驗求證就係迷信。我冇迷信，你唔可以話我迷信。其實迷信咪迷信咯，唔使嬲嘅。你話我迷信，即係話我冇腦。哦，原來係咁。咁信則有，不信則冇啊嘛。你信有腦咪得咯。